哇！突然間有急速嘅影響啊，就係我哋嘅舊同事啊，阿肥面翻咗嚟啊，肥面俱樂部。我前幾日做個節目叫做《肥面日記》啊。通常咧佢翻嚟，我哋扮見唔到佢咧，佢就安心走噶啦。但係佢今日咧，我今日肥咗啊！佢同阿 Han Jin 同埋阿 MC Jin 啊出現咗啊！點解咧？呢一對買一送一出現咗啊！係啊，買一送一咯，而家送咗我咯。咩事啫你？係就係今日咧，因為我哋有個節目，咁嘅電視節目嚟嘅，咁就送俾你客串。就係點樣咧？我哋今日咧就做咗喺阿 Han Jin 嘅 studio 咧，就做咗首歌，係3小時之內做嘅。咁咧係要挑戰人生極限。平時都係差唔多3個鐘。唔係喎，連埋錄音喎，連埋 mixing，連埋燒碟喎。唔連唱片公司要改，好快嘅啫嘛。成日都係唱片公司話要改啫嘛。呢啲係練出嚟㗎，因為真係每一隻歌咧，你要喺電台度聽到嗰個版本咧，出爐之前咧，起碼改咗有10幾次。咪係咯。我哋今次一聽過。你哋自己唱得咁好，3粒鐘之內搞得掂㗎。搞得掂㗎。你哋嘅意思係佢2個定3個？有待研究啊！咁阿 Jun 都喺度嘅。唔係，我最欣賞係頭先阿 Minnie 講嗰句，連埋燒碟喎。咁大家知道平時燒碟係幾好食啊！3粒鐘之內搞得掂。係啊。首歌叫咩名？燒碟1個半鐘啊！首歌叫做咩名？嗶哩吧啦。係啦。咁點解咧？係點解咪你咯？因為我你嗶哩吧啦。因為嗶哩吧啦。成身着埋一點點衫。係咯。係咪夠要連住佢啊！呢啲點點。揾啲原子筆連埋啲線走光啊！咁你想我哋點啫？我哋就係話啊，不如俾即係你哋聽下，睇你覺得個意見點。嗱，我哋節目監製 Donald 喺度啦。係啦，睇下佢點。唔係作為903呢個喜愛音樂嘅電台咧，我哋播音樂咧絕對就冇咁歡迎嘅。係啊，只要你有心，一定會播㗎，係咪？你感唔感覺？好啊，好啊，咁我哋不嬲都支持阿 Jin 同埋阿 Jin 嘅。好啦，播翻100幾廿次夠啦。好支持阿 Jin 同埋阿慈。好，咁啊播歌之前咧，阿 Minnie 介紹一下講咩啊？我哋一齊介紹嘅。咁其實我哋咧就諗住有個壯舉。你哋都唔使講嘢啦，陰公啊！你講。好，咁咧就係咧，因為近來咧經常談論嘅就係究竟廣東話係咪會冇人要啊？係咪即係少啲人講啊？咁樣呢個問題，咁我哋咧就諗住咧就做一首歌係關於語言嘅。咁但係在座嘅 Han Jin 咧，你廣東話勁唔勁先？你大家知我廣東話一流㗎啦。我嘅廣東話好勁㗎。廣東話講唔到。但係原來咧語言係在乎溝通，所以咩語言係講咩方言都唔緊要嘅。最緊要咧就表達到自己。我哋用音樂表達自己啦。就咁話啦，我哋今日有嘉賓喺度啊，而家即刻播你呢一首歌啦，聽下啦。好。Come on, come on. Happiness is free. Yes, sir. Yes, sir. Hands in. If you wanted to be, happiness is free. Yeah. Yo, talk to her. Come on. Happiness is free for you and me. You and me. You and me. Come on, come on. Baby, happiness is free if you want it to be. If you want it to be like I want it to be. Hey, hey. 咁難得，我哋而家咁鬼人齊，我哋應該即刻放低所有問題，一齊輕鬆傾通宵偈。唔開心嘅事由得佢沉落海底，當重新開始過，明天會更好喎。呢個思想真係一流，縮下膊頭，喐埋個頭，拍下對手。快樂根本冇定義，我好有誠意，我想要大家開心啲。真正快樂係由邊度嚟自？如果你知，唔該你俾個地址。我本來都唔開心，聽完呢首好唔該晒。喂，都唔係呢一首，Happiness 啦，唔係呢一首啊，係呢首啊。廣東話我講咩㗎？為什麼說普通話？好啦，就係呢一首。唔該晒。MC Jin、Han Jin 同埋哈芝啊！大家好啊！你播個1秒係我把聲，多謝晒，多謝晒你哋今日，真係唔送啦，唔送啦。903係唔會出歌㗎。你有留意你嘅節目啦，星期日係嘛？係啊，星期日啊，係啊，就會睇，但係唔係呢一集喎，第一集。今日嘅老闆係呃人㗎。哎呀，唔係都係啦。桃木劍出嚟，我要收復呢個妖。銀河到時快啲做嘢。好啦，今日我哋嘅嘉賓咧，阿 Dora 就喺度啦。咁樣頭先咧，我哋講咗有呢個密碼方面咧，有1啦、
4啦，同埋7啦咁樣嘅，咁已經講咗3個密碼啦。係啊，張麻利啊，麻利仲未，快啲同我劍吉佢啊！係啊，好 Minnie， 希望你眼閉啦。好啦，現場嘅情況係點咧？好，現場嘅情況係點？星期日留意佢嘅電視節目，自己錄喺 live 呢度。星期日嘅點啫？喺邊度睇啊？喺Pay 台啊，Pay 台係嘛？仲要 Pay 啊，佢大佬。好啦，Pay 啦，8點。好。Friends 講。好啦，係咁，係 Friends 講。OK，好啦，好。呢首歌好唔好聽啫？好聽，OK，好感動啊！係啊，格林美音樂大獎俾個中文歌獎嚟，唔好意思啊，我哋嘉賓唔好意思，當然唔好意思，唔好意思，都係啦。好，拜拜。會唔會因為生命中多咗一個號碼，所以會有啲人會闖入我哋直播室？你覺得？係啊，有 lucky number 啊嘛。哦，真係會係嘛 ？lucky number 係幾多話？頭先你有貴人錢嘛？好多人圍。係喎，頭先10幾個 game 啊真係。因為我覺得咧，出嚟做嘢做咗咁耐咧，即係人係好緊，即係人哋幫你係好緊要噶嘛，嗰樣嘢。人際網絡係好緊要嘅。有啲人咧本身冇乜嘢，真係冇乜嘢，但係佢人際網絡或者佢遇到一啲人可以去幫到佢咧，無論係即係低下階層過佢或者高過佢嗰啲咧，係令到佢可以扶搖直上噶嘛，真係。你講嘅我嘛？唔係啊，即係所有人都係啊，係啊。但係你如果一個人硬叻，但係佢冇朋友、冇同事幫佢咧，其實唔得嘅。我好明啊，呢個係啊，全部對，佢係咪有對號入座 number 啊？好，瑪利亞幾多號啊？瑪利亞咧係303，即係3號啦。OK， 30，跟住加埋就係3啦，咁樣，因為佢加埋係30嘅咁樣啦。係啦。好啦。咁呢啲我哋叫做特別啲嘅，其實我哋英文叫 master number 啦。即係佢係可以嗰個溝通能力係好強。係啊，佢好多朋友啊，雙星滿天下，因為中意講嘢嘅同埋。中意講嘢，佢中意表達啦，不如唔好話佢中意講嘢。係啊，佢肯去表達。微博嘅，同埋佢參加嗰啲即係食評比賽嗰啲嚟嘅，即係好多嘢要贏機票嗰啲好多嘢發表呢個真嘅。佢表達咯，溝通能力係佢最叻嘅。咁我見到女仔嘅303咧，通常講嘢都好叻㗎。好好聽嘅，你會中意聽佢講。例如有啲咩例子啊？例子啊，我嘅經驗話俾我聽。男仔咧就唔係嘅，唔係咁多啦。我覺得10個有1個男仔幾流利嘅。即係同一個 number 放喺男同女都係唔同解法嘅啦。女仔我發覺早啲呢一個溝通能力啊，講嘢好叻嗰個能力咧，或者人哋中意聽佢講嘢，佢好早就出咗嚟嘅，彰顯咗出嚟。咁而係男仔咧，佢可能30幾40歲先出到嚟嘅呢 part， 係啊。咁當然。咁如果我其實係女仔啫，同埋都要睇下佢成長啦呢 part，因為303係最容易唔開心嘅一個號碼嚟嘅喎。咁佢有少唔開心嘅，以我所認識。佢唔係啊，因為睇翻係咯，你自己話啦。佢屋企咩講嘅？你繼續講埋先。你睇佢屋企咁好笑嘅，喂，快啲講嚟聽下啦！我最見到佢屋企啊，乜嘢啊？佢屋企係咪爸爸收埋好多嘢啊？嘛，做咩？點解會笑到咁嘅？繼續講喺屋企嘅成長，如果都係好開心嘅，咁佢就嗰個開心嗰部分會出得多啲咯。咁就我冇事。因為你咪讀女校㗎。係啊，女校。係咯，因為有好多人話，即係喺學校放學有啲語意怪客，影響到佢一生㗎。我講真話，我讀書有啲同學仔咧話啲女仔點解佢成日都唔出世？係嗰次佢俾人嚇完之後就變成咁。我講真，我唔係講笑。我冇遇過呢啲嘢。同埋屋企成長係開心，同埋即係都係興一放學就乜嘢學校發生嘅事都同媽咪講嘅。咁可能都關於個表達嗰個訓練啦。咁佢就唔會唔開心啦。佢唔會㗎。OK。佢同埋好錫人添㗎。係啊，同埋譬如我上嚟嘅過程，我成日都騷擾佢㗎嘛。咁佢都係好。都冇嘅，我幫手，好細心啊，不厭其煩啊，咁去幫我入到嚟呢個地方啊。嗱，唔係咁你都安心啦。即係重複翻先嚇，就唔係話你到最尾你計咗係3，就係解即係你成個人嘅性格就係3咁嘅，因為都要睇翻推翻上去上面，即係譬如可能最尾阿嫲你係加30咁樣嘅30嘅，咁佢當中有個0啦，其實可即係再深一層嘅解法嘅可以有咁樣。不過我哋今日就簡化咗佢先啦嚇，就總之淨係解最尾嗰個啦。頭先就解咗1347啦，係嘛？嗱，你係咪講晒㗎啦？呢個3，我想問 master number 意思係3號叫做 master number 定還是總數嗰樣嘢？30係 master number。咁仲有冇其他類型嘅配搭？有嘅，逢親你係20啊、10啊，都叫0字尾嗰啲咯。係啊，咁其實